보니까 나오네.你中意咧？你中意咧自己？免費品嚐嘅，大家可以試下嘅。唔係好大喎，真二樓啊係160嘅，呢度最平嘅180。咁咪揀其他啦。俾10零20包佢啦10零20包，你泰國嘢嚟㗎嘛，梗要泰國啦，班大哥。啤酒。大家好，跟住大家好精彩成績就可以真係好勁，因為啱啱大家聽咗一首嘅英文啦，咁我將啲廣東話讀俾大家聽啦。咁介紹下先，我叫做 Begonia， 係啦。咁隔離呢一位咧就係我哋喺呢度老師，好多人認得嘅。
啊！記唔記得呢啲啊？再唱多首歌。咁我就既然我哋嚟到呢個嘅龍城美食潑水太繽紛呢個咁開心嘅地方，咁我就唱一首開心啲嘅歌啦。咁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陳雷嘅《相信一切是最好的安排》。咁就係呢首歌咧，就係想送俾大家啦，就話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哋人生遇到好多困難，遇到好多困境，但係咧，我哋只要咧正面去面對啦，我哋相信一切係最好嘅安排咧，我哋所有嘢都會雨過天晴嘅，都會越嚟越好嘅。咁係咧，我哋準備完之後咧，就將呢首歌送俾大家。睜開眼睛，一口是悲，一口嘆息，充滿壓抑，勉勵理想，沒人滿意，為了想見只得你一個旅程，不需要放，天定會光，繼續流浪，穿上武裝，打到陽光。越來越多，仲要燒緊已經濕了的膚淺，熱氣將釋放，雲霧風聲中害意 ，My heart 在復閃，隨時有好發現，世界很大，還很大，所以的你可以有我的原來不愛，不愛，我有心要跟你去探索這世界。往後回想，變成大象，就靠這一次觀星我的淚醞釀，不需要放，天定會光，天中找心的浪漫帶着你不盼，留在崎嶇也懂得去走咬神眼，關得直上，原來剛好流流，不算早也不算就那最好，昂然闊步。每當定能當結束。
咁多位嘅同學仔為我哋帶嚟咧唔同曲風咧，都係唔同嘅語言嘅一個潮流嘅音樂啊！我哋再一次俾多啲熱烈掌聲，香港城市大學嘅咁多位同學仔。好啦，咁我哋咧精彩嘅表演梗係唔好俾佢停啦，係咪？我哋接下來咧會係有 busking， 係啦，有我哋青年 busking 嘅團隊咧為大家帶嚟佢哋嘅音樂嘅。咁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將個台交俾佢哋係做準備先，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台下面咁多位嘅觀眾朋友，係啦。咁咧因為我哋咧稍後咧會係有個儀式嘅安排啦。咁咧我喺度咧先請頭兩排咁多位嘅街坊朋友先稍移向到後面嗰一排先坐先，係啦。因為我哋頭兩排咧，我哋而家會請工作人員咧係準備我哋稍後嘅儀式嘅，係啦。咁所以先請咧頭兩排嘅咁多位街坊朋友，係啦，稍移向後面儀式嘅環節嘅。香港城市大學咁多位同學仔為我哋帶嚟一啲嘅潮流音樂之外咧，我哋稍後喺我哋一陣嘅位置咧，都有我哋咁多位嘅青年為我哋帶嚟 busking 啦。咁而稍後咧儀式之後，亦都會有我哋泰拳嘅比賽。咁大家咧可以留低啦，繼續咧行我哋嘅市集嘅同時咧，都可以為我哋咁多位嘅拳手打氣，係啦，因為咧喺我哋往年嘅一個泰。No one else around. Me and you are awkward silence. Don't you dare look at me that way. I don't need reminders of how you don't feel the same. Oh, the burning pain. Listening to your heart across some new soulmate. She's so perfect, blah, blah, blah.